Hello，老友記又係我啊，Stephen 關你嘅老朋友啊！我哋上一次未講到關於呢啲創業嘅情況嘅，咁我哋都通常都係用翻我哋基本嘅資源啦，我哋嘅時間或者我哋嘅勞動力啦。我哋一般長者嚟講呢，我諗最大嘅效益都係我哋嘅時間，同埋我哋以往嘅經驗，同埋我哋嘅人事關係喎。嗱，上次咧我都介紹過，香港有好多公司都係可以比較低嘅成本創業嘅。咁我介紹下啦，然後位於呢個尖沙咀某個大廈有啲公司咧，會提供一啲比較便宜嘅創業嘅計劃嘅喎。咁咧你只係付出少量嘅金錢幾千蚊咧，你就可以成為佢個加盟者，可以賣幾百樣嘅產品㗎啦喎。嗱，你幾緊要記住，你所做嘅嘢係一種生意，就唔係一種直銷或者傳銷之類嘅嘢，因為坊間有好多公司都係利用呢種嘅觀念去你啦，或者係利用你嘅時間去做一啲無謂嘅行為啦。即係正如俾一啲冇辦法去買嘅產品，要你高價收購，跟住就自己揾啲朋友去買。嗱，呢樣嘢就一定要小心啲喎。呢樣嘢係一個所謂傳銷嘅模式喎，大家要知道。咁其實好多媒體啊、報紙都會有呢啲咁嘅公司，大家真係要小心啲，大眼識人。我今次介紹嗰種呢，就係比較新穎嘅營業方針，佢哋係利用呢個 AI 數據同埋呢個科技融入於實質嘅商務生意。就正如我哋有時講嘅 O2O 啦，商業模式、新經濟行業啦，佢係利用一啲網站，透過網站去出售你自己特定嘅產品。跟住你可以喺啲實體店去提取翻你嘅產品，就好似 Hong Kong TV Mall 啦，佢哋喺網上訂購，但係我哋喺地鐵其他地方咧可以攞到貨嘅。呢種模式咧又方便又安全，但係好可惜啊！香港個經濟環境又唔同晒咯喎。前一排睇到報紙報道，原來佢哋都有啲財務上困難喎。原來外邊好多競爭對手咧已經加入晒香港嘅市場啦，所以都幾難做嘅。所以我哋一定要揾一啲比較獨特嘅產品，喺國內冇辦法生產嘅，冇辦法去提供嘅，而我哋係有呢種貨源去可以做一種買賣嘅。嗱，呢樣嘢就係需要一種商業嘅頭腦去諗，即係例如大陸有能力做啲乜嘢咧？農業產品啊、高科技啊、電子產品，其實係佢哋嘅專長嚟嘅喎。咁但係我哋嚟講咧，唔通我哋係一下子都係要買呢啲咁嘅產品咩？我哋必須有自己一個產品嘅渠道嘅。嗱，我個意思就話，例如你喺發展香港啦，或者發展喺中國啦，咁你最好代理翻歐洲、美加嘅或者係西方嘅產品啦，咁會比較受歡迎，例如俄羅斯嗰啲都可以嘅。咁你調翻轉喺香港嚟講，我哋要買嘅產品咧，就應該就係喺國內或者係喺出邊其他地方嘅產品啦。咁樣我哋先有一個優勝嘅渠道。即係正如你喺香港咁，你買其他豉油產品，香港生產嘅，咁變咗大家都比較熟悉嘅，咁變咗好似冇乜特點或者係一個亮點咯。咁我哋必須要揾一個比較難揾到人哋可以採購得到或者揾得到嘅，佢係必須要揾到你做一個中介人去銷售出嚟，咁你嗰個價值就存在。咁一般嚟講，我諗大家都要好清楚你自己嘅定位啦。嗱，如果你做得好嘅，你坐喺寫字樓或者喺自己屋企用個手機就可以買賣㗎啦喎。咁如果勤力啲，我諗一個月都有幾單生意翻嚟嘅，都可以飲下茶咯。如果更加好彩做得好嘅，我諗都係可以做一個小嘅買賣生意啦。咁大家都唔好心急。我哋長者嘅時間係有嘅，我希望咧大家咧就多啲去利用政府嘅資源啦，讀下書啦，學下新鮮嘅事物啦，就唔好放眼去做一啲
大眾所講嘅團聚啊、團購啊嗰啲咁嘅工作啦，咁啊盡量利用翻自己嘅時間去學多啲嘢啦，嚇識多啲朋友，咁擴闊自己嘅圈子，我諗比較好啲啦，好嘛？好啦，時間又到啦，下次我哋又再傾下其他話題啦，好嘛？拜拜，各位老友記。